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，係一個塔羅占卜師。咁有好多人問我，阿 K 老師究竟咩係冤親債主啊？咁我想藉着今日打颱風啦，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小分享啦。咁冤親債主咧，其實同業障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前世嘅一啲嘅，可能我哋前世總會得罪過某一啲嘅人士啦，可能同人有一啲嘅拗撬啦，或者金錢上啊，或者愛情上啊，或者一啲嘅人際關係啊，可能會得罪咗人啊，而同人哋去結咗怨恨啊，直到今世可能上一世我同某一個人士可能結咗一個怨恨，跟住我哋就同樣都嗰一世就大家都過去世啦，唔喺呢個世上啦。咁之後對方可能啊佢仲有好深嘅怨恨喎，我唔願意去投胎喎，咁我要都要揾翻今世你投咗胎嗰個欠債人士去做一個去討債，去一個報仇嘅一個情況。咁佢哋當然佢哋係亦都係得到上天下地啦，我哋所講嘅上天下地嘅批准啦，而嚟到陽間去討呢一個債呢一個情況嘅。咁點解會佢哋會嚟討債，但係又得到上天嘅批准啊？因為佢哋所謂嘅冤親債主，佢係既然你係同佢結咗怨，咁佢哋係嚟討債，其實係理所當然嘅事情嚟嘅。當你去同人哋結咗怨，你唔去還呢一個債務嘅時候，佢哋就會一直去揾你，係咪？其實佢哋係抱住一個佢哋又未必會話嚟報仇係點樣報咧？會唔會整死我㗎咁樣？如果係好普通嘅，可能感情上啊，可能人際上啊，你得罪咗佢，佢就會令到你今世可能諸事不順啊，可能人際關係啊好差啊，好惡劣啊，婚姻上啊，感情上啊，點解我識咁多嘅男朋友女朋友，但係都永遠都唔會有開花結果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個原因，佢哋嚟報呢一個仇去討呢一個債，令到你哋係諸事不順啦，樣樣嘢都都做唔到，做唔好啊，或者感情上啊，或者金錢上啊，我做幾多嘅生意，或者我工作上做啲乜嘢，我都賺唔到錢咁樣，都係一個冤親債主嚟討債嘅一個情況啦。有啲人就會覺得好驚啊！點解會佢哋嚟搞我啊？我點可以去趕佢哋走啊？咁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你自己都唔去懺悔，唔去對你以前做過嘅嘢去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懺悔，一句對唔住你都唔願意去講，你淨係諗住佢點解要咁樣對我啊？可能你已經係投咗胎，做咗今世嘅你，已經唔係以前嗰個你，係咪？但係對方未必係咁諗，對方因為佢一直冇投胎，一直心存怨恨嘅時候，佢嚟到今世我終於都揾到你啦，我要報呢個仇，呢個怨，但係你都唔連一句對唔住你都唔同我講，你都唔願意去懺悔，你淨係諗住趕我走，去點樣去對我，去處理我，咁佢哋又點會安心去走佢哋應該要走嘅路咧？去投佢哋嘅胎咧？係咪？
咁有一啲嘅學生或者一啲嘅信嚟揾我嘅占卜嘅人士咧，我都會叫佢哋，不如你誦經啦。我會同佢哋講，我會建議佢哋係念白衣觀音經嘅，因為白衣觀音經係可以去即係消除佢哋嘅一啲嘅怨啦，可能可以亦都可以回向俾冤親債主啊，或者自己嘅一啲嘅祖先啊，或者一啲嘅眾生啊，去即係回向俾佢哋，等佢哋願意走佢哋嘅路啦。咁我都會有呢一個建議嘅。咁有一些朋友就會話，到底我點樣可以請走到佢哋啊？我應該要點樣做啊？我唔想佢哋留喺我身邊啊，咁樣。咁我想講就係，你首先要學識咩係懺悔先。你自己都唔識得去懺悔，去即係哪怕一句對唔住，真心嘅一句對唔住，我諗即係好簡單嘅一句說話咯。即係你要學識呢一樣嘢先。凡事有因就會有果，你既然種下咗個因，個果出現咗，你係咪應該都要好好去處理呢？咁當然，如果有人問究竟我懺悔咗，我又可以點樣去做？我真係覺得諸事不順啊，我真係好想去處理佢啊，處理呢件事啊，咁點算啊？咁我亦都會建議佢揾一啲嘅譬如一啲嘅宗教。一啲嘅認可嘅專業人士啦，譬如一啲嘅道長啊，或者一啲嘅佛教嘅一啲嘅即係佢哋得道嘅高僧啊，或者一啲嘅法波師傅啊，咁樣去處理會比較好啲，因為佢哋會第一佢會受咗一個宗教人士嘅一個認可啦，神明嘅一個認可啦。而且佢哋嘅角色咧就係一個談判者，代每一個嘅可能一啲嘅事主啦，去幫一啲嘅靈體啊，或者一啲嘅冤親債主去做一個談判嘅一個角色啦。誒、當然佢哋要去傾啦，所謂嘅談判就係同佢哋去傾啦。究竟點樣可以佢哋先願意去離開咧？可能有啲眾生就會希望個事主嗰位欠債人啦，誒、為佢哋做一啲嘢，或者做慈善啦，或者去誦經去回向俾佢哋啊，佢哋先會願意去離開啊，願意去投胎轉世啊，咁樣咯。而且當佢哋願意離開嘅時候，嗰位嘅宗教嘅專業人士，當然都會請一啲嘅特定嘅神明啦，去幫助佢哋去送佢哋往佢哋應該要走嘅一個路上啦。可能送佢哋去投胎轉世啊，因為佢哋必須要有一個批示，一個批文，佢哋先能夠去第二度去投胎轉世噶嘛。咁當然我哋都會希望嗰位欠債人士能夠真正做到一個回向嘅心啦，一個感恩嘅心啦，一個懂得懺悔嘅心啦。如果你完全呢幾樣嘢你都冇嘅話，咁你嘅人生就會一直都會好混亂啦，好唔知自己想點啦。因為你好多嘢都未處理、未解決，係咪？咁你嘅業力一直只會有增加，冇減少。咁你嘅人生又點會越嚟越好咧？
咁你嘅人際關係啊、金錢上啊，或者一啲嘅愛情上啊，又點會能夠得到一個好嘅結果呢？大家認為我講得啱嗎？咁今日我呢一個小小嘅分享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你即係了解一下究竟係冤親債主係咩嘅一回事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去再分享另外一個話題啦。拜拜。